樣樣嘢都唔滿意咯，係完全冇情嘅出發咯，好無奈咯。因為自己爭取所有嘢都唔得咯，係啊。或者褪再向後褪咧，係呢個社會，呢個政府真係都唔知講咩。即係所有安排都係對我哋嚟講係好剝削啊，或者係好逼迫啊咁樣樣咯。正如好多居民都講嘛，其實嗰啲嘢係我哋嘅資產嚟噶嘛，好多嘢都係我哋間屋嚟噶嘛，點解我哋唔可以翻去呢？點解我哋唔可以？即係佢講就講話係擔心我哋嘅安危啦。咁但係連居民自己都唔擔心自己嘅安危嘅時候，點解仲要唔俾我哋翻嚟呢？拖延咗咁耐啦，令到好多居民損失咗好貴重嘅財物啦。咁你話報警咁點啊？而家報警，佢話過咗2個月空窗期，佢都同你哋講話追唔到㗎啦。咁即係樣樣嘢都係硬食咯，但係個安排失當咯。你問我自己覺得係樣樣嘢都係諗佢自己做嘢方便咯，根本完全係冇諗過乜嘢情啊乜嘢啊，唔好再講呢啲嘢咯。係啊，即係我唔覺得有咩情喺度咯。